隻65，又10斤啊12斤啊呢隻。12斤，哦，新嘅。我咬完嗰嚿啦，我繼續搞咗嚿，汁好好味，非常好味。咁啊，老婆就話咬唔開，不如試下呢啲部位啦。呢個啊呢嚿咁大兜，啱啱煎起嘅羊尖椒。呢個等一等先，有肉嘅。最初我哋想要虎皮尖椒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，咁咧而家我所在位置係白雲區啊，江南果蔬批發市場，即係咩咧？賣水果的地方，唔係批發水果的地方。各地嘅水果都有運到嚟呢度，譬如人面前，你係仲見到會有西瓜賣啦，唔係一檔係一堆。嗱，呢度又有西瓜啦，咁除咗西瓜咧，梗係仲有好多應節水果，譬如話橙啦。咁啊，老闆啊會有啲貨板喺度，咁嚟採購嘅客商啦，可能係零售商嘅喎，咁啊過嚟試下貨先，得喎，咁咪買咯，講價錢咯，講完價錢啦，就攞嗰啲大貨車運走㗎啦。上次我喺深圳亦都同大家講過，我哋福田嗰個市場咧，都話其實佢已經係好大㗎啦，大概係綜合市場。至於呢度咧，廣州咧更多嘅咧係專業市場，即係比如好似而家呢咁，淨係水果嘅，可以斷斤賣咩？可以當支買㗎。批發價吧，3塊錢，一箱一箱賣㗎，係啊嗱，我哋問過啦，冇可能淨係要咁少嘅，呢啲一路食到過年都未食完啊！好似面前呢一個咁，呢個係咩品種我都睇唔出啦嚇。3蚊一斤啊，120蚊一箱咋？如好似先頭所講，嗱呢度仲有西瓜賣，而家天氣咧已經凍成咁啦。我老婆已經着到一隻粽咁啊，都仲有西瓜賣嘅。後邊咧就一貨櫃，都唔知算唔算叫貨櫃啦。總之一架車嘅橙，全部都係橙。呢個喺邊度運嚟㗎？河南省運過嚟嘅，河南省嘅車嚇。咁啊，全部都係橙啦。又有嗱，呢個係寫住湖南麻楊冰糖橙，咁一買咧都係要買一袋嘅。咁啊，價錢當然梗係平好多㗎啦嚇。咁啊，前邊又見到有好多大貨車來來往往嘅，有啲貨車仔都唔知算唔算貨車仔啊，拉住嗰啲發泡膠箱啊，咁啊來來往往，因為好多客商咧，佢買咗貨之後咧就要攞呢啲嘢裝嘅。咁至於對面就賣蔬菜的，呢啲係清遠嗱，你粵 R 就係清遠車啦呢個河南省車，咁啊全國各地都是有的，但係咧佢哋賣親嘅咧都係要批發㗎啦嚇，咁大部車喎。其實喺疫情嘅時候，我哋曾經嚟過一次，當時因為疫情的原因，所以咧好多車咧唔係喺呢度咧係不能夠進入，因為人口流動太大啦。好多貨車司機咧，佢哋都係喺路上一路過嚟，咁佢會遇到好多人啊嘛。而當時咧就會有驗完核酸先俾入，唔係你驗咗幾多時間核酸，係要喺門口驗完核酸先俾入。咁時至今日梗係唔使啦。不過當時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就唔想驗，咁所以就冇入到嚟。今日就入得到，你睇後邊幾大架車，21斤，哦，但係要一箱攞啊！所以好多零售商賣水果嘅咧，喺廣州咧咁多水果賣就係咁嘅，因為有呢個批發市場啦。除咗呢個都仲有一個喺天平架嘅，都係好大好大嘅。咁啊，至於好似我哋呢啲咁嘅散客咧，我諗呢度真係少啦嚇。或者約埋幾個朋友一齊過嚟買咯，你好中意食嗰樣水果先得。譬如話榴蓮咁啦，啱先我哋開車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喺門口嗰幾檔就已經聞到好香好香嗰啲榴蓮味啦。唔知會唔會買過食咧嚇？買一個兩個頂籠。唔係唔可以一買4個，咁難啲喎。終於嚟到呢個區域係賣哈密瓜嘅，有好多人啊專門嚟呢度買啲哈密瓜送禮。咁都得㗎，係啊，咪一箱翻去咁咪送俾啲客人咯。係呢度就轉一手，啱先啲車就一手貨源啦。冇錯。咁但係佢就得一個品種嘅啫，
呢啲咧，如果你譬如話我係要買好多唔同品種，我開個生果店會唔會淨係得一款水果噶嘛？咁就可能要入翻嚟呢度攞咯。呢度就係固定鋪頭嗱，百仙水果商行。呢度冇啦係嘛？行咗咁耐都仲係賣緊橙嘅咧，終於見到有賣蔗嘅啦。係啊，你要睇時節，我係而家食橙啊嚇，同埋蘋果爆汁，呢個好食啊！不過食唔到咁多，春見呢個好食啊！舊年食過一次，東莞嘅朋友攞過俾我。睇下士多啤梨啦、香蕉啦，香蕉應該唔係國產㗎啦。咁佢係會有嚟自外國的，即係進口的水果嘅，呢度都係會有嘅。呢度佔地面積就好大嘅，係比清河市場仲要大嘅，而且咧亦都係嗰種可以開架車入嚟買採購買水果嘅一個市場嚟嘅。全部都係，有部分係賣蔬菜嘅，係佢分咗兩個區域嘅，一個蔬菜一個水果。個蔬菜我哋唔使嚟到呢度買嘅，呢啲時節都係橙多，蘋果都有，但不多咯。啱先嗰個3蚊嗰個咩種類橙都有啦，都見得齊，青色嘅，紅色嘅。哦，呢個係咪蘋果啊？有個籮裝住，呢個火龍果，全部都係火龍果。甚至連合桃都有批發，可惜我哋唔買，費事去問價啦。仲有葵瓜子又有，咁如果去到清河市場咧，就真係可以多啲零售嘅。呢度我哋行咗咁耐啦嚇，應該講都仲未見到。不過如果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有時可能想送下禮，哇！連呢啲都有啊，成啱買啊！嗰啲餐廳咪好咯，買呢啲翻去，繼續都係橙。同埋柑，咁啊仲有見到有啲哈密瓜嘅。呢個水果市場咧，我哋係第一次嚟，都已經聽聞佢嘅大名好耐嘅啦。咁一路都係想過嚟啊買啲，因為疫情之前咧，成日睇嗰啲社交媒體啊，都話我哋今日同個朋友去嗰度買咗1箱榴蓮，有幾好食咁樣樣。咁啊〜但係因為因為廣州咧，其實平時食水果都唔係好難，亦都唔係好貴嘅，咁啊所以就我哋好少嚟嘅。嗰啲大集裝箱都用嚟運水果喎，你啊對前邊啊睇唔睇到嗰啲集裝箱啊，幾勁！咧我哋揸車經過附近咧，都係會見到好多呢啲大貨車，佢哋大多數咧都係嚟到呢邊嚟運貨。好啊，去睇啦！與此同時咧，有時啲大貨車司機啊，路上啊架車會或多或少有啲故障噶嘛。咁呢度咧仲會有人係收車添，即係應急嗰種嘅。咁我哋咧一路都未揾到零售嘅鋪頭，一買就要買1箱。好嗰啲貨。似啊，呢個4蚊2，嗰度賣8蚊啊。嗰度7個幾，隔離呢個細啲係3蚊半。我哋終於揾到啲細箱㗎啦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一箱咁，係咪？天山御蘋果即係新疆嘅天山啫，係嘛？個果咁樣色嘅喎，嗱呢度。60就是1箱。60塊1箱。哦。有多少斤啊？1箱？10斤。啊？哦，10斤。10斤。呢啲就靚嘅，你睇上去又幾靚。梗係買啲唔係買個量，係買個品種㗎啦。而家咧就入到嚟個棚裏邊啊，咁啊好多鋪頭咧都唔知算唔算鋪頭啊。嗰啲老細咧就要咗一格咁樣嚟賣貨咯，入咗啲貨之後有人嚟攞咪喺度裝貨咯。呢隻哦。呢箱幾大咧？呢箱點賣啊？呢隻？呢隻65。65。又係10斤啊？12斤啊呢隻。12斤，哦，新疆呢個秋湖月梨幾靚，整到個包裝，送禮佳品
自食都唔錯。老婆就好想買，我就冇所謂。我嘅要求咧就係唔好咁大箱就得㗎啦。咁啊食到年30晚、年28都仲喺度食緊咁樣，即係10斤應該都可以嘅，10斤，但係就單價貴啲，但係又靚啲，先係我哋見到嗰個。今日我哋就係嚟想買蘋果啊！琴日已經心癢癢食個炒蘋果，老婆話，咁啊呢啲就唔係炒蘋果嚟嘅，但係靚咯，新疆嘅。我哋咧行咗一輪咧，先發現其實應該揸車去，真係唔掂，淨係靠啲腳行上車。我哋而家咧就決定揸車去買，都係決定買平嗰個係嘛？3蚊嗰個，冇啊！行下先，你既然上得翻車，好似呢邊仲熱鬧啲喎。佢有啲貨車係晚黑先嚟到㗎嘛。係。哇！嗰啲洋葱，哦。成車都係洋葱，橙多。係，而家呢個季節都係橙多。橙喺市場買嘅。橙唔使嗱，粟米你睇下，喺前邊轉右睇下啦，好冇？嗱，你睇呢個集裝箱。嗰啲集裝箱公司就係咁樣賺錢，同埋你係一個司機咁樣晾衫㗎。啊！人哋開幾日嚟？係啊，真係開幾日嚟啊嘛路上。貨車司機啊，大卡車。全部都係啲集裝箱啊！呢啲喺黃埔咁啊，可能係或者深圳咁都唔出奇㗎。卸咗貨咁啊拉到嚟廣州呢度，呢個就係省城的責任啦。佢就繼續賣落去下邊。咩清遠啊、東莞啊、中山啊咁咯，係啊，佢嗰啲再喺度攞過。廣州就係集散地啦。集散地咯，廣州係最大嘅批發市場，咩都有得批發。係啦，呢個係賣西瓜嘅。阿克蘇。阿克蘇。阿克蘇，即係嗰隻咩咯？轉翻右又係先頭嗰度嘅咯喎，左邊呢度冇路嘅咯喎。啱先人哋3蚊。邊度？轉右啦嚇，嗱呢度轉右。唔係你轉咩右啊？唔買水果啊？呢度出去嘅喎。仲兜咗個圈，咁啊繼續睇過其他區域。呢度咧賣蒜頭添啊，應該係。咩都有。咩都有，你諗得到啊，係㗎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而家基本上已經決定咗唔買啦，因為實在太大箱啦。同埋仲有個事情咧，大家要留意，就係咁大箱咧。如果你大家真係買咧，一定要拆開嚟睇，逐層睇，因為如果有爛嘅咧係喺中間嘅。左邊咧呢度係賣芋頭嘅，咁啊呢邊係賣蒜頭嘅。大家啊個個都係揸部車入嚟買嘅，咦真係勁！至於我哋依家咧就揾緊路翻出去外邊啦。右邊啊，呢個賣蔗一路都見到佢賣蔗嘅咧。哦呢度啊，出去啦嚇。好，出去啦，出去。我哋足之都係乜都冇買到，經過10零分鐘，我哋嚟到呢度準備食晚飯。呢個叫肥媽農莊，而家咧5點半都未夠，咁啊開咗門㗎啦。因為咧我聞到好香啊！咩地方咧？我知啊，講得出一個，因為呢度附近有好多地鐵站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就係白雲站嘅所在地啦。例如話，而家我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，就係廣州白雲站啦。據我所知咧，佢係一個高鐵站嚟嘅，不過仲係興建中，大家睇下嗰啲吊雞就知道啦嚇。但係相信以後呢度咧，又係會變得好靚。但係呢度嗰啲交通啊，揸車揸到你係有一日人都癲啊！翻去荔灣啊、越秀嗰路城區咧，都不算什麼了。呢度咧係咩都有嘅，五花八門啲人啊調轉嚟行啊，向前行、向後行啊，一切都有。至於我哋咧，今晚就嚟呢度食飯，肥媽農莊。好，我哋入到嚟揾到位啊！咁呢度係食乜嘢咧？呢度係食碌鵝最出名嘅。咁啊，除此之外都有羊肉啊，各種咯。咁啊，而家老婆睇緊。至於外邊咧就車來車往，因為始終要起一個高鐵站不是那麼容易的，亦都會見到有好多工人啦喺度經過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梗係收工啦，係嘛？外邊係車來車往，又有停車場，又有行人咁咯。
餐廳環境咧都係一貫農莊嘅作風啊，夠闊落，夠大，但係又唔會話好精緻啊嗰種嘅。至於茶咧，仲得意，絕對唔會話好似我哋咧去飲啲功夫茶咁咧，呢啲係直接攞個呢啲玻璃杯上。咁與此同時，中間咧佢亦都係會有個爐，咁啊可以俾你打煲。仲得意，佢哋嗰啲飯碗咧係咁嘅，先頭都唔記得講。佢哋係整個不鏽鋼烹擺喺台面，咁咧你就作為一個餐碗㗎啦。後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肥媽農莊啊！先呢度就食碌鵝，110元半隻咁，因為佢個份量係非常之大嘅，所以我哋淨係會叫2個餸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佢哋亦都唔會話好似翻到去龍津路啊、盛啊嗰啲市場咧，就係圖文並茂呢啲就唔會嘅。我亦都唔一一讀啦。譬如話，我哋想要呢個虎皮尖椒28蚊，好啊嚇，少少辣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蒸魚都有嘅。啱先亦都考慮過咩啊？雞啊，嗰個唔需要嚟呢度食雞嘅，啲梗係翻去西關食㗎啦，係嘛？呢啲梗係食啲粗犷啲嘅碌鵝。豆豉鯪魚炒時蔬又有，不過呢啲我都識炒，就冇必要啦㗎。碌鵝呢邊咧仲寫埋火鍋清水鍋底15蚊。唉，再凍啲食，今日暖翻好多。清湯羊2斤起75。咁啊，仲有咩叫大飛咧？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知魚啊，因為我估大羅飛吧，我斷估嘅就真係。咁啊就主食啊炒麵一應俱全。係啊，炒麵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又落好單。原先咧都諗住叫佢炒面嘅，喺老闆娘強烈要求之下咧，我哋冇要到。佢話你啲份量太大啦，同埋咧原來係咁嘅，5蚊一個茶位裏邊咧，除咗有茶之外咧，其實仲包粥同埋飯任食嘅。咁但係又好與時俱進地咧，呢度咧係有一台面數碼點餐，同埋外邊都可以坐嘅喎。因為外邊全部人係大台嚟嘅，佢係嗰啲工人啊，建築工人喺度坐嘅。係嘛嗱？4人台、6人台咁樣咯嚇。快咧，我哋個碌鵝送咗上嚟啦，半隻份量呢度係110蚊。咁咧就先試下啲大肉呢部位先啦。呢個老婆話好正係嘛？至於我咧咁樣食飯嘅喎，唔似話我哋翻到去越秀荔灣啊嗰啲咁樣揸住個碗仔黏住。不過呢啲都係黏住，因為呢啲碗咧你咁樣揸係揸唔到嘅。呢啲都唔叫碗，叫烹。我好啦，同埋可能因為我揀得個部位不是太好啊，但係我啲牙又不是太好。心食碌鵝姐咧就講啊，佢話係應該係咁嘅。終於咧，我咬完嗰嚿啦，我繼續搞咗嚿，汁好味，非常好味。咁啊，老婆就話咬唔開，不如試下呢啲部位啦。呢嚿係嘛？呢嚿髀嗰度要點啲汁係非常之好味。佢賣咧。早幾日啊，我咪講過話去食叉燒嘅。其實咧靚嘅叉燒汁啊，應該係呢一種狀態，我認為。呢個時候咧，洋尖椒都送埋嚟啦。啱炸煎起，唔好住啊！啱煎唔會係炸嘅，啱煎起嘅。58蚊咁大兜，啱煎起嘅洋尖椒。呢個等一等先，有肉嘅。最初我哋想要虎皮尖椒，咁啊後尾啊老闆娘話冇肉嘅喎。咁我哋就決定都係要尖椒炸㗎。呢個要等一等先，係啊，係。好，至於我繼續試呢一嚿，係嘛？我媽都碌唔到。係，汁好味。至於我嗰肉咧，係我咬唔到咧，其實咧好甘香啊，咬落去，好有咬口啊，係啊，好似啲部位咁樣。咁至於我啲食開雞胸肉嘅人咧，見到咧其實都慢慢愛上啦，只能講就係呢啲部位都有嘅嚇嗱，好似啲咁樣成嚿肉咯，係咪？可能佢想因就翻啲建築工人咧啲白飯任裝呢度，真係5蚊一位白飯任裝。同埋啲飯咧都唔係嗰啲好普通嗰啲。真係大鑊飯啦，幾靚嘅味。老婆啊最中意食啲特別部位，譬如話呢度有鵝肝嘅，呢度咧就有鵝頭嘅。佢最中意食呢啲豬，我咧就試下虎皮尖椒啊，洋尖椒。我要裝啲白先。呢個。哇，辣嘅，呢種就真係
辣嗰種尖椒嚟嘅，佢就唔係話食川菜嗰種辣，佢係菜椒嗰種辣，同埋咧都幾辣嘅，佢一定食唔到。同埋中間樣呢啲係應該係魚滑嚟嘅，好辣啊呢個，好辣，好辣啊！食唔食到？食就肯定食到，但係我怕你食唔到啫。我梗係食我啦。好食嘅係，如果咧食慣辣菜咧，呢啲啊呢一個最愛嘅辣嘅係。都幾近下喎。幾近啊！琴晚經過萬福路嗰度咧，咪見到等過馬路嘅時候咧，咪聞到好辣嗰啲，因為佢哋外省人中意食辣椒，爆鑊嗰啲辣味咧，話好勁啊！應該就係嗰啲，繼續食啊嚇！咁啊，我打算試下呢嚿啦嚇，呢個部位即係上邊。點啲汁？上邊如果係擺雞嘅雞胸肉嗰啲部位，一定要點嗰啲汁，啲汁超級好食。魚用嚟撈飯啊，非常之好，所以咧我畢咗好多飯，跟住再加隻尖椒，咁佢係有少少豉油灑咗喺面頭嘅，但係個辣椒就真辣。一切都好啊，但係我有少少唔中意佢咧落魚滑嘅。如果係肉滑啊，可能又唔同食法啦嚇。魚滑會實啲啊。魚滑實淨啲嚇。會上。冇錯，彈牙啲。最過癮就係嗰啲辣嘅感覺。而家天氣有少少涼係好，而且呢啲辣佢唔係話紅辣椒乾嗰種辣，嗰啲咧係炒過啊嗰啲都好辣嘅。呢啲咧其實佢係蔬菜，咁係對身體健康嘅嚇。至於我咧試下呢個先。好耐冇叫虎皮。嗱，虎皮尖椒其實一樣嘅啫嘛，做法。呢啲有啲嘢食飽飽，最終埋單咧158蚊，大量食唔晒。咁因為咧呢度啲份量咧係非常之大，同埋而家6點3個字，餐廳已經全場坐滿啦。係咁啊，先頭咧我哋一轉頭望咧都係有好多吉位嘅。咁啊，當我哋食飽咗之後咧，一張吉位都冇咯噃。所以如果想嚟呢度食嘢就要早啦。我哋又食飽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係嚟咗同德圍悅匯城啊，都係呢度車來車往、人來人往先至最熱鬧。先頭嗰度咧，老婆講嘅嗱，我都覺除咗隻鵝非常美味，我更中意嗰個虎皮尖椒、釀尖椒嘅嗰個都好食。其他嗰啲咧都唔掂啊！無論係附近嘅交通路線啦、地理位置啦、用餐環境都唔算差嗰種咯，但係唔可以講係好啊嚇。大排檔感覺我哋接受到咁，就僅此而已啦。嗰度嗰啲車咧，開車咧又哇好睇到啊！喺部車入邊都一口塵。喺部車度已經煩啦，啲人咁揸車嘅嗰種咯嚇。好啦，冇呻啊！我哋行下悅匯城。咧就係大名鼎鼎嘅悅匯城，就係我個女咧最中意嚟嘅地方啊！咁點解中意嚟咧？就係因為附近咧有得食螺絲粉嘅啫。我哋喺疫情嘅時候，即係其實就係嗰3年啦，曾經嚟過1、2次啦。總之就係嗰陣就肯定係冇依家熱鬧，而家多咗好多呢啲咖啡店啊咁咯。之前咧都係空空如也啫，但係呢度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會賣車。講咧，如果喺廣州嘅商場，我講廣州啊，真正會將架車賣到入去商場裏邊嘅咧，就係呢度啦。仲有呢個又見到佢嘅急腳咖啡店啦嚇，即係上次咧我哋去永慶坊啊，見到嗰啲妹妹咧喺裏邊就係為咗影張相而買杯咖啡嗰啲咧，係啊，呢個黃油蛋撻係咖啡嚇，28蚊喎，仲有法棍啦嚇。即係法國麵包啦，咁好多嘢食嘅，即係啲妹妹係好中意嘅，仲可以帶埋隻狗仔嚟嘅。嗱，呢度有寫住啊，寵物公園嘅。咁啊，上星期我哋去天河城咧，天河嗰度啊，咪見到話有個地方玩貓嘅，呢度咧就玩狗嘅，仲有狗金添，我見到。咁但係相比之下咧，反而都仲係綠色咖啡店人最多。
講下具體位置，大家可能唔係好知啊。鏡頭正前方如果一路過去嘅話咧，就係上部同埋橫交；至於鏡頭嘅後方一路出翻去咧，就係西村唔係西牆，係西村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對面咧就係我哋停車地方，停咗喺對面。啱先我哋食飯嘅地方係就大概呢個方向咧，但係大家唔好考慮啊嚇。好食，如果咧你有朋友係有揸車嘅話，非常值得一次。因為點解咧？先頭我哋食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見到好多本地人㗎，包括係坐喺我哋後邊嗰台咧都係好多，唔係淨係嗰啲地盤工人。地鐵站啊！哦，嗰個叫咩站？石潭站。我怪唔得咁多人去啦。咁啊係好多廣州人去嘅，食厭咗芳村嗰啲咧，你想再進階一啲，呢度係唔錯嘅。啱先有個仔啱喺入邊。好多商場一樣咧，佢哋都會中意喺度整一啲集市嘅喎。咁啊賺唔賺好似冇所謂，最緊要咧佢係有啲活動啊嘛。咁啊，又可以俾啲後生仔啊，又或者其他商戶啊喺度搞下咯。譬如話咧，我哋屋企門口友誼商場嗰度咧，搞咗唔知幾耐，搞成個月都有啦。除咗天氣惡劣嘅日子之外咧，日日都有。咁啊，其實同我哋面前見到呢啲咧，大同小異嘅。大多人行嘅喎。咧就係從疫情開始玩起，因為咧疫情室內有好多都係又話要驗碼驗性啊嗰啲就唔使嘅。咁一來又安全可靠啲啦嚇，或者喺戶外飲下咖啡咁。沿至今日咧，一路有好多都仲喺度做緊。話對面仲有 show 喎，呢個叫做造物騎士。其實我唔係好明白呢4個字組埋一齊係咩意思。咁呢個商場咧，我曾經有一次直播都入過嚟嘅。都多嘢賣啊嚟，又有運動牌子啦。又有哇！呢個好耐未見過嘅賣鞋㗎啦，前邊係日本化妝品啦，一應俱全。咁啊，佢樓底都係高嘅，喺呢度可以上得到去嘅。你有得做 SPA 啦，又或者可以有得唱卡拉 OK 啦。乎咧前面呢度仲有 Tesla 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金鋪係靚嗰支啦。咁啊呢個商場係好值得行，就唔係嗰啲砌埋埋啊開門嗰種嘅咯。仲有話阿瑪尼都有啊，周生生一切一應俱全嘅。前面呢度喺度唱緊歌啊！咁同埋咧，我哋對上一次嚟啊，呢度係做緊一個乒乓球賽，佢又唔係好專業嗰種嘅，即係愛好者過嚟打一下嘅啫。咁都幾好啊，幾過癮啊嚇！嗱，買金買車嗰邊啊，買歐迪啊，Xbox 啊，仲有打機添。呢個中庭夠晒大啊，勁唔勁啊？幾有氣派！啲餐廳咧就大多數喺上邊，因為而家呢度有音樂，我就真係不是會逗留太耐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啊嚇，陶陶居5樓，邊小朋友又可以喺呢度打機，狐狸忽發奇想又可以買架車。呢個小朋友都好中意呢個餐廳，叫簡啊，係啊嗱，牛扒餐169，雙人餐229。小童餐38隻，同時佢哋呢度嗰個水啊係用得好好嘅，譬如好似面前見到咁咧。我都見過白雲區有啲商場係整喺坑皮咧平晒佢，搞到唔靚。其實個 idea 係好好嘅，咁啊呢度就絕對唔會啦。係咁開到個足為止，啲水喺上邊灑落嚟咧，其實唔浪費嘅。但係如果過到嚟呢度影相咧，又可以變成一個打卡點啊嘛，係咪？咁啊與此同時咧，又有一個飲咖啡嘅。呢個係意式咖啡，即係 espresso 啦，16。咁啊，仲有係美式22。邊咧小朋友就好開心咁喺度打機。呢個應該係又喺公司 set 出嚟嘅，即係 Microsoft 啦嚇，就唔係話嗰啲自己開個鋪買幾部遊戲機擺喺度咁嘅。呢個 Microsoft 嘅做嘅應該係。有乜嘢啊？嗱，餐廳。有 X11 唔係 K10啊，呢個係賣嗰啲小朋友玩具嘅，咁啊賣晒電話，三星都有啊，小米啦，華為啦，一應俱全賣金㗎啦，仲有呢個 PlayStation 都有喎。有呢個嘅？係啊，喺先頭嗰度經過啊嘛，呢度仲有咁啊車啦，車有個咁多個牌子，就不一一細數啦，仲有個專門貼膜嘅添，反而賣衫嘅少啊。
好，咁啊，我哋嚟睇下商場啦，都多人嘅。呢個區域已經算少啊。至於呢度咧，就係先頭我講瀑布嗰個位置啦，係咪佈置得幾好啊？咁啊，仲有呢個我女兒最喜歡的賣小零食嘅鋪頭啦。咁啊，不過佢今日冇嚟，咁啊，我哋唔去啦。佢唔嚟應該要買俾佢咧，仲有隻企鵝添喎。咁咧都係同德圍呢度啊最大嘅商場，而且唔同嗰啲我哋上次去飲茶咧嗰啲都唔叫商場啊嚇，嗰啲叫批發城旁邊的餐廳。咁啊呢度咧就真係商場，又有好多餐廳啊賣體育用品啊，比較高級嘅。算係比較高級嘅，而且好似係唔係粵海集團，好似係越秀城建造嘅，我唔記得係咪啊嚇。有食西北菜㗎啦，大師兄呢度好似全部喺度等人。咁啊上去上邊咧仲有壽司郎，咁啊所以啊呢個商場其實唔係話嗰種好低檔嗰種感覺嘅，呢度猛喺度嗌緊啦。除咗貴少少嘅壽司，有平啲嘅壽司，爭鮮都有嘅，又或者夾公仔機啊、奶茶店啊，好多嘅。中間賣衫，咁我哋去嗰度七仙超市嗰度行下嘅。七仙嘅超市市集咧，其實我哋上次喺深圳都去過，佢係相對比較高端少少。又係嗰個啊？好，我唔係喎，上次嗰個Olay呢個係七仙唔同嘅，呢個咧係有少少似盒馬先生嗰種咁樣，即係你可以買咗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海鮮咁嘅現場煮嘅，如果我記得係，同埋佢係京東旗下嘅。之後仲有呢個，我哋咧都好中意食呢個炸雞店嘅，韓式炸雞抵食嘅，佢啱出嚟嗰陣，所以成日買。依家冇咁抵食啊，分店亦都越嚟越少。但係偶爾咧，我都會間唔中叫下外賣咁嘅咯。我哋而家就入嚟超市行下，咁啊都係呢啲超市啱我哋啊。先頭嗰啲咧太過絕穩啦，食得係好食貴好食。咁啊，所以一入到嚟咧會見到京東電腦數碼，因為佢哋係京東集團下邊嗰啲子品牌啦嚇，喺裏邊啊又有酒賣，我唔大㗎，佢個超市佢唔係玩大嗰種嘅，仲有賣金魚缸添喎。呢個超市咧都喺市中心居多嘅，我記得喺動物公園附近有一間嘅，買咩啊？買包啊，9蚊9盒又唔貴喎，甚至乎仲有呢個咩飯盒賣添喎，日式嘅喎，或者有豬肉賣啦，煲嘅火鍋啦。因為仲有1個月就聖誕節啦，咁啊雖然話我哋啲聖誕節唔同話外國，但係咧都係會揸緊時間買下啲朱古力咁嘅。我哋又睇啱呢個7蚊9，華豐拉麵，同埋仲有呢個咧，其實唔好覺得話海底撈點啊，價錢唔貴啊，14蚊9。如果有時候咧出去外邊旅行咧，呢個幾好嘅。油啦一應俱全。啤酒啦，咁如果要出去旅行嚟呢度掃貨就啱啦。話連呢啲味道都有嘅噃，不多見嚇。雞蛋啦，我屋企啲雞蛋食晒咯喎，買呢啲好唔好啊？我屋企啲雞蛋食晒，呢啲都唔差，19蚊9，仲要其實唔貴嘅喎。唔貴喎，係啊，我食埋最後一隻嗰隻仲要係爛咗少少嘅，呢個係仲要係廣州出嘅喎。從化，除咗呢邊平價，仲有好多嘅，有啲唔同味道嘅雞蛋咧，有啲係可以生食，有啲又有機嘅，有啲又呢個咩可生食係啊。咁啊，大多數咧都唔算好貴啦，谷物咁29蚊9，19蚊9，合理啦價錢。或者仲有金竹粟米、金竹罐頭添喎。澳洲牛扒係嘛？幾錢啊？9個9。咦，唔貴喎。有180。係咩？但係我好怕佢呢啲咧係冇寫價錢到時。冇嗱，呢啲應該有寫價錢係咪？一嚿仔咯。180克。180克就係即係9斤。係喎，呢個啫喎，29蚊9毫啫喎。90蚊一斤啊，反正。唔貴喎，係嘛？或者仲有草原羊肉啦，我記得佢哋呢度咧係有個地方你買完之後喺度煮食嘅噃，但係而家未見到啦。咁同埋前邊見到啦，有賣豬肉，最緊要買豬肉，
27蚊8呢啲係靚啲嘅，咁啊所以梗係貴過市場嗰啲㗎啦，10幾咯，有啲係30幾咯，羊肉都係市場抵啲。我哋仲有麵包啦，仲有呢啲啊，我女最中意，佢自己成日嚟呢度買嘅。呢啲好似呢啲咁樣嘅小零食咧，係啊，邊度啊？咩19？哦，馬卡龍係嘛？19蚊9，一盒仔有幾多粒？6粒咋？即係圍到幾錢粒噃？3蚊幾，一啖一陣風冇咗啦。3蚊一啖。咁但係咧，即係講明，即係起碼呢度行嘅路線都係比較高端嘅，又或者好似呢啲咁樣，好似我哋去到聖安娜咁咧，見到嗰啲麵包咁一個個擺喺度，10蚊8蚊啦，10零20蚊啦嚇，一袋袋嘅麵包啦、牛角包啦，全部都有。好多油嘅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咧，佢呢個商場喺同德圍嚟講係算比較高端嘅嚇，同埋咧佢亦都好近同德圍最貴嗰個樓盤，應該叫唐寧啊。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唔係嗰個藝人嗰個唐寧喎嚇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哋呢度啲市場比較高端。哦，仲有呢個 Tiramisu 50蚊，又或者隔離紅豆慕斯，哇，仲有彩虹添，又唔算話好離譜啊。但係其實要講品質，要食落口先知。係啊，唔係淨係得個平嘅，仲有呢個，哇！呢個係茅台雪糕。見到呢個好耐未買過啦，19蚊9，買一盒啦。係啊，買一盒啦。奶油係咩奶油？睇下先啊。有寫食物油脂製品丹麥油喎，佢寫住。都係算啦，我哋嗰個肥妹佢不適宜㗎嚇，嗰個已經要節制下啦。乜嘢啊？好啊好啊，呢啲應該會好啲嘅。呢啲喎係好靚啊，又有呢個應該係貝果啊，中文字應該叫，又或者菠蘿包啦，好吸引喎，好靚喎啲嘢。我哋又去到水果市場啊，冇收穫啊，咁啊呢度都有水果賣，老婆咧就決定過嚟呢度睇下啦。咁啊，究竟同先頭嗰啲比，呢啲又貴幾多？肯定係貴過嘅。想睇下啲蘋果嘅價錢嘅，呢啲係一包包嘅蔬菜，呢邊咧就一盒盒嘅水果，有啲仲係進口喎。又有火龍果啦，盒裝咁靚嘅蘋果，39蚊。4個嘅喎，係咁冇得咁比嘅，啱先成箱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啲係呢個算平嘅富士，19蚊9，即係20蚊4粒咯。啱先嗰度3蚊一斤。3蚊一斤，呢度係5蚊一個。又話嫌多又話。係啊，邊度食得晒呢個氣？有蜜瓜啦，咁啊呢邊竟然仲有賣花㗎啦。橙啦，嗱呢啲橙啊同先頭嗰啲咧，其實除咗個袋之外，我諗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喎。呢度係新疆，都係新疆喎。幾錢啊？嗰度寫幾錢一斤？9蚊一斤。咁啊先頭係幾錢斤啊？最貴我見到係賣6蚊一斤，最貴我講緊。咁啊唔同嘅，呢度係零售，呢度係超市啊嘛。買盒咯。買盒啦嚇。佢正攞起一盒嘅時候咧，又發現呢邊有丑蘋果，即係呢啲咧越大包就越抵㗎啦嘛。佢上邊仲寫住丑蘋果，23蚊8一份2 kg 喎，即係10幾蚊2 kg 係即係4斤㗎噃。係啊，咁啊抵喎。4蚊一斤。啊，終於揾到拍得住去批發嗰啲啦。黃猛喺度講呢啲咧就特別有果香嘅，但係佢咧就想買生啲定熟啲？襟等啲嘅，梗係生啲，冇所謂。一樣嘅啫。23蚊8。時候咧，如果有特價嘅話，其實嚟到超市咧，個別嘅菜啊，商品咧都仲係會平過去批發市場，都唔出奇嘅嚇。因為咧佢係有個品質擺喺度噶嘛。呢個咩？4蚊雞2條，可以喎，可以啊，係啊。我都記得價錢啦，佢寫500克或者1斤咯，4蚊1斤。我哋平時去市場買都要3蚊半3蚊啦，係嘛？3
啊，佢呢只可能白色嘅。呢只就靚啲係咪？係啊，清脆爽口鮮嫩多汁嘅喎。大佬邊只青瓜唔係清脆咁啊爽口㗎？咁啊除非你嗰啲係哇3蚊啫，係咩啊？又發現呢個啦，咩3蚊啊？ 4蚊。薯仔4蚊一袋，斤，即係2蚊一斤啦。買唔買？佢嚟就係所有超市都會有嘅熟食區啦，即係嗰啲炸雞翼啊、大雞髀啊嗰啲咯，燒雞話唔多，選擇不多，都有生蠔啊呢啲嗰啲嘅。大扇貝啊，各種都有，炸薯條又有嘅。呢邊咧就係賣魚蛋添，仲有漫威客脆皮熱狗腸喎。不過個女都係唔好食咁多熱狗腸。四洲魚蛋啊，四海魚蛋啊，一應俱全咯。四海啊，唔係四洲啊嚇。哦，仲有蛋麵添，我以前成日買嘅。不過咧，我哋架車咧係停咗喺對面馬路嘅。如果停咗喺呢度咧，可能會碰一雙，都係算啦。賣意粉啊！呢個係咩？哦，佢哋自己出嘅7仙，賣幾錢啊？賣緊呢20蚊啫喎。佢做埋有味㗎啦，佢唔係淨意粉嘅，上邊呢啲係淨意粉。哦，啲雪糕都賣晒嘅，甚至乎佢仲要同啲呢個餃子擺埋一齊。呢度仲有原記嘅喎。係咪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咧？餃子同啲雪糕放。係啊，好有可能係。係啊，係原記啊嚇，佢都要寫住噶嘛。嗱，我哋咧就埋單啦。佢哋呢度咧嗰啲支付咧係好奇怪係嘅，要微信小程序嘅。哦，之前我哋裝過嘅。手機輸入支付密碼又咁樣好複雜嘅。嗱，而家好似好咗啲啦，55蚊無九。佢有時仲會有特價嘅，打印小票咁就得㗎啦。嗱，你攞呢個咧，係咁啦。好彩卒之都係買到蘋果。嗱，呢個超市咧，我哋都係諗住其實係入嚟揾個廁所嘅，順便行下啦，食到咁飽，燒食。各種因素啦嚇，咁好彩都係買到。呢個超市通常喺超市都係咁嘅，佢啲大集團咧都係偶爾會推出一啲超級特價嘅，應該係咁理解啦。咁呢個就係屬於大集團，就唔係嗰啲細超市嗰種咯。咁啊呢度附近又有大家樂，又有喜茶，都熱鬧嘅。好啦，出嚟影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